超豐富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位有少少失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嚟到呢一集呢，我今集就會帶大家喺心齋橋啦、蘭波黑門市場呢度揾嘢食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嚟到呢一個黑門市場行下，睇下有啲咩食啦，同埋可能食啲水產咁樣嘅嘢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呢度其實有好多間咧，其實都有啲蟹腳啦，大概都要200幾蚊一隻大嘅皇帝蟹腳啦。咁我哋都應該會試下，因為我哋今個旅程咧都冇 plan 到食蟹啦，咁諗住去黑門市場呢度就食啲水產啊，食下蟹咁樣嘅。其實咧黑門市場我好耐冇嚟啦已經，但係發覺原來都幾大，同埋非常熱鬧，因為好多旅行團啊、遊客都一定會嚟呢一度啦，同埋好多拖羅啊，我都覺得好吸引啊！哇！附近有超多唔同嘅海鮮鋪啦，都唔知揀邊間食好，因為其實間價錢都差唔多。哇！呢一間係專賣蟹食，全部都係蟹。你揀完你想要嘅蟹腳啦，咁咧就可以拎入去 BBQ， 個店主就會幫你燒。呢一間都好大喎，佢入邊。我哋而家決定咧就食呢一間嘅水產。你啱啱見到呢度有個 family set 15,000，係超抵。我哋揾到呢間鋪頭有一個大蟹腳。2隻大蝦，一個長魷魚，3隻中蟹腳，有一堆嘅帶子，仲有2個夾螺燒，超抵喎，750。大家認住呢間鋪頭。個夾螺燒啦，咁入邊其實都有蟹腳，仲有細細粒咁樣，有6粒嘅帶子，2隻中 size 嘅蝦，其實都大隻㗎呢個蝦。同埋有一堆魷魚夾螺燒，超級熱辣辣，勁多蟹膏喎！咩事呢個？呢個冬天食真係一流。哇！好強烈蟹膏味啊！唔知係冇調味咧，鹹鹹地咧，好香喎！我想講，呢度仲有個蟹肉，哇！好高分啊！你睇下入邊多到個程度係咩事嚟喎？雖然佢唔係好大粒啦，但係其實都 OK 咯，因為你有車可以試埋。佢話嗰啲牛油啊，好想飲麻湯試下先。哇，鹹鹹地啊，有啲海水味咁樣，都幾新鮮喎呢度。啱啱嚟咗2隻大蝦，哇，好正啊呢2個。佢有啲膏喺度，好新鮮喎，一啲都唔會啊。個魷魚佢已經切咗粒俾我哋，雖然佢唔係話好多調味啦呢個章魚，但係佢好爽口啊，即係佢唔會煮到過硬。呢個就係我哋嗌嗰份蟹，超豐富啊呢度。哇！超豐富 ，thank you。哇，熱辣辣，大家睇下呢個 set， 超抵都未計頭先嗰啲嘢食，呢度真係750蚊，好大隻啊！哇，我哋而家呢盤嘢終於嚟咗，係一隻大超大蟹腳，仲有2隻中蟹腳，仲有一堆肉啊，好大啊！大家有冇明白呢一種感覺？因為本身我見到散啊，出邊呢啲都要成4000幾一隻腳啦。我哋一隻萬成個 set 仲未計頭先嗰啲嘢食，哇！哇！你睇下呢隻蟹腳啲肉，佢已經幫我哋差唔多起咗咁滯，哇！超大隻呢個，哇！滴晒啲汁落我大髀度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食啦！呢隻只係中 size 嘅蟹腳，都已經係我2隻手啦，個長度差唔多，決定用手食快啲。哇！好厚實啊啲肉，好滿足啊！趁而家食緊蟹嘅時候，同大家分享下，我哋入到嚟嘅時候見到呢間鋪咧，佢就4200啦啲蟹腳，之後再行入去再睇下有其他鋪頭嘛。最尾決定都係翻嚟呢間食啦。咁見到佢有個 family set 咧，原本佢就一隻呢一隻嘅大蟹腳啦，之後有2隻中 size 嘅蝦啦，有條魷魚同埋6粒帶子咁樣就算啦。咁我哋都覺得都幾抵喎，15,000yen，即係圍翻750左右。咁就問多次係咪呢個價錢啦？點知佢就擺多咗2個夾螺絲，我哋心諗正喎，咁啊都食啦係咪先？點知佢再擺多2隻呢個 size 嘅蟹腳，之後即刻博取就入咗嚟呢間餐廳食。因為小店嘅關係咧，所以佢價錢同份量都比較吸引。同埋佢唔會話唔新鮮咯，全部都好新鮮啦。咁我哋咧冇去食其他蟹嘅鋪頭啦，同埋我哋本身都有揾到一間食蟹嘅放題，但係都要700幾蚊一位咯，即係其實
就都唔係話太抵，因為你未必食過好多啦。哇！啱啱炆咗呢隻大蟹腳雞肉，哇！呢個只係其中一半，呢個咁重海水味嘅呢隻腳，比起啱啱食嗰隻，原來食下呢個餐咧都飽嘅喎，咁佢真係啖啖肉啊，一啲都唔服啊！嚟呢黑門市場，大家如果嚟到都可以揾呢一間食，其他我就唔知好唔好食，但係呢間我食咗就好好食。原來隔離仲有個細啲8000蚊嘅 set 係咁樣嘅份量，但係我哋啱啱就食呢一個。呢一間鋪頭咁佢就有個1000yen，呢間係最抵嘅1000yen，因為其他係1000yen下邊有肉絲啦，而家呢個係1000yen全鰻魚。其實我就唔係話好中意食鰻魚，不過我可以試下。哇！呢個鰻魚我想講好腍啊，但係我唔知佢有冇骨咯。佢個鰻魚汁超香，好彩冇滴到啫。呢啲拖羅超級吸引，你見唔見到肥美嘅程度？呢個82蚊啊，但係真係好大嚿啊，同埋真係好靚咯。其他3244件，不過我哋覺得3件就夠啦。我哋行晒成個黑門市場，最吸引係呢一間，同埋佢係最肥美、最大嚿，價錢最相宜啦。雖然係要圍翻40蚊一嚿嘅港幣啦，但係佢真係超大咯！你知我最中意就係食大拖，點少少豉油，唔好點太多，因為驚搶咗個味。好食過之前食嘅澳門黑車嘅大湯，哇！好油膩啊個嘴，40幾蚊應該都平過香港食啩。而家呢咁舊，啱啱已經咬咗一半，佢油到好似搽咗潤唇膏咁啊，超正！我覺得大家一定要食，哇！好好食。咁黑門市場嘅呢一站呢，我都總括嚟講食咗好多啦，加加埋埋都食咗成1000蚊，但係我覺得真係好滿足，好好食，大家都可以嚟黑門市場揾嘢食。咁我哋而家就去下一間餐廳食。嚟到下一站呢，我哋就食呢一間我上網揾嘅一個大阪燒啦，或者日式炒麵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排緊隊，咁前面都有大概10個人，不過應該就好快。同埋我見到佢門口都有寫，原來佢係有呢個米芝蓮嘅推介啦，連續都有5、6年咁樣嘅。咁我哋就一於試下佢好唔好食。咁我哋呢今次就決定係單點啦，唔會嗌 set。我有5個推薦或者係排行榜嘅大阪燒啦，咁我哋就諗住嗌1或者第2個，佢呢度都有啲 set 嘅，不過我哋太飽，應該就唔會嗌 set 食啦。我哋就淨係 order 咗一個大阪燒啦，同埋一個炒麵，咁就 total 都係3000 yen 內，即係150蚊左右啦。而家就等佢過嚟幫我哋燒，因為呢度咧係會有佢哋嘅員工幫我哋燒。嚇！而家就等佢過嚟幫我哋燒。我想講呢，原本我係以為佢會即刻幫我哋炒麵啦，但係佢一上嚟已經係成個麵擺咗落個鐵板嗰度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坐2樓所以係咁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佢唔係即刻炒，好似冇乜 feel 咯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位有少少失望。不過可能佢會覺得如果即刻炒可能比較嘥時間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好多人排嘅鋪頭，所以就係用呢個方式上菜咯。有啲硬度嘅一個麵，但係醬汁調味係啱啱好，同埋好平啊！呢個好似1100 yen，真係50蚊，OK 啦，我覺得。但係如果佢即刻炒，我覺得會加分咯。如果佢咁樣擺上嚟，同我平時將去一個鋪頭食完佢炒上嚟有咩分別？即係好似好似冇咗佢個作用咯。大阪燒都係佢本身入邊整好咗再拎出嚟。如果真係講呢間餐廳嘅炒麵同大阪燒，其實佢嘅味道係好可以啦，佢味道話超級出色啦，但係整體都係好食。個體驗我覺得就差少少咯，同埋員工嘅服務態度，我覺得就比較一般咯。大概我哋就食咗20分鐘就已經食完啦。咁我覺得就一般啦。如果係講到咁出名，如果想食大阪燒可以都試下啩，但係我覺得就唔係話十分推薦嘅。嚟到呢一站呢，我哋就嚟食呢一個吉列牛嘅鋪頭。咁其實而家只係11點鐘啦，朝頭早，但係已經排晒隊咯，真係冇諗過咁早啲人已經排隊食呢一間嘢啦。咁正常一塊呢個牛扒呢，就係1930 yen，如果你想份量多啲呢，就貴翻少少。
咁另外仲有其他嘅 set 嘅。其實我哋 total 就差唔多等咗8個字位啦，咁而家終於就入到嚟坐，因為佢鋪面咧都唔係話好大啦，所以咧等位嘅時間就比較長，同埋真係好多人食啦。吉列牛嘅嗰個 set 啦，個飯咧就可以 refill 一次啦。呢個就係個麵豉湯，可以落一嚿牛落去燒，哇，係靚㗎喎！哇，好腍喎，完全冇 expect 過係咁多汁咯，嚿肉幾好食喎，香港好食過喺香港食到嗰啲要真係，同埋佢係一啲都唔乾㗎咯，個牛肉，佢一辣落嗰個石板度咧，佢已經係好快已經熟咗啦，面嗰層，同埋入邊係半生熟咁樣咧，係好好食喎，入邊係生生地，飯咧係話麥飯嚟啦，都幾煙韌喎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嚟食呢間日向屋嘅燒烤。坐到嚟位於心齋橋附近嘅呢間日向屋啦，咁佢就係食串燒嘅。其實我哋已經喺第一晚食過啦，咁我哋就覺得幾好食，可以推薦俾大家試下啦。呢一度咧就係雞嘅部分，咁我比較推介咧一定係呢一個雞髀肉啦、雞皮。同埋一個雞嘅沙乾，雞翼係超好食。於咧我就會食啲豬頸肉啊，同埋呢度有好多嘅內臟啦。不過我就一般般。咁另外仲有一啲蔬菜類啊，同埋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廚師發辦咁樣啦。咁720yen就有5串，佢自己會幫你諗嘅。後面咧就係每人咧係必須要嗌一個嘢飲。嚟呢啲食串燒嘅鋪頭咧，係一定要飲啤酒先有 feel， 同埋好解渴嘅感覺。好夠凍啊！呢杯。呢一個咧就係燒雞皮，好脆口啊！定呢個就係雞腎啦，同埋3個雞髀肉。呢一個咧就係720yen嘅嗰個 set， 其實咧佢每一串咧個份量都幾靚，同埋都幾多啦，同埋係好特別咯，即係佢係真係想你試到唔同款。另外最後推薦嘅就係呢一個雞翼，咁咧佢就係個雞翼煎燉雞中翼啦，係超級熱辣辣啊！而家呢個位，同埋一隻都大隻㗎，都係豬腩片。好肥膩啊！廚師發辦呢個 set 有到好就係，你如果試完邊一款好味咧，你可以淨係單嗌嗰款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同埋佢調味咧唔會話好鹹啦，係啱啱好㗎。嚟到我都幾中意食嘅雞皮，好熱啊，好油膩啊，好食啊！佢焦脆咯，焦脆焦脆。同埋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原因，除咗係因為好食啦，同埋佢嘅調味好好之外咧，佢個價錢好抵啊！我想講，就例如一串呢啲雞啊，或者係呢啲雞髀肉咧，其實都只係86yen一串咯，即係圍翻8蚊港紙一串。佢係好食啦，好滑啦，唔會有雪味啦，調味啱啱好啦，價錢又平啦，所以我就推薦大家，如果嚟附近心齋橋咧，如果你係住附近啊，或者係食一啲小食咧，你嚟呢一間都非常之好，同埋咧老闆都幾好人。雞腎啊，我不嬲都好中意食雞腎、鴨腎呢啲啊，呢個係超級爽啊！同埋佢咧，你如果大家見到佢有啲鹽喺上面啦，有少少鹹味，即係雞髀肉，好滑啊！呢個有少少好似落嗰啲燒汁咁樣啦，係甜甜地。最尾就試埋呢一隻雞翼，都幾大隻㗎，220yen一隻。個雞皮係非常之香啦，燒得係好脆啊個皮，又唔會話整到入邊啲雞肉好鞋啦，係仍然係勁 juicy、勁多汁同埋好滑咯。啱啱我哋咧就終於喺後邊呢間串燒度食完啦。咁呢一間咧，我哋 total 食咗5530yen，係食咗超多串燒，同埋係全部都好好食。咁呢條片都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未睇我今次嘅大阪 vlog 咧，都可以睇埋佢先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